前面咧好似我哋公園入邊嘅售樓部喎，記唔記得我哋去過類似嘅係眾海啊？眾海啊，冇錯，一城中心先會打造成公園裏邊的售樓部。跟住 Kenny 嚟睇啦，仲有 Karen 嚟睇咯。今期節目咧嚟到咗我哋嘅惠城區啊，金山湖片區。咁啊，最近咧我哋都放咗個視頻啦，係惠州首個我哋嘅第4代住宅啊，瑞澄府。咁啊，而家嚟到金山湖片區，呢度係金山湖片區第一個住宅係4代住宅嘅。咁啊，全名咧叫做中海甲3號院啊，好特別喎呢個名喎。冇錯啦，咁啊，如果知道豪宅片區呢個圈子嘅朋友咧，你就知道其實喺北京同埋我哋嘅南寧兩個省會城市啦，咁亦都有我哋嘅甲3號院嘅。咁啊，而家嚟講，中海係喺非省會城市第一次引入呢種咁高級嘅產品嘅。惠州都幾犀利下。冇錯啦。咁啊，我想而知咧，對中海呢個對惠州市場嘅一個重視啦。先講下我哋目前所在嘅位置啊，咁後邊嘅話就係我哋嘅甲3號院嗰個售樓部啦，佢係過2個禮拜，今年8月份先攞地嘅喎。係啦，冇錯。咁呢一嚿地咧，總共咧係5.6萬方嘅，佢係我哋成個惠州市距離而家咧係攞地最早嗰一批嘅，係8月份攞地，而家售樓部都砌得七七八八。我哋可以見到藍色頂咧就係我哋嘅2號路啦吓，咁我哋都會鋪張圖俾我大家睇成一個呢個我哋嘅小區平面圖。係啦，咁我先介紹下我哋金山湖呢個背景嘅。咁呢度嘅話係我哋東江以及西之江啦兩條我哋河流嗰個中心位，然後咧係咁樣割出嚟嘅，啱好係天然形成嘅一個湖心島嚟嘅。咁啊，比較類似嘅就係我哋廣州市嘅海珠區啦，佢都係珠江，然之後割咗兩邊，中心有個島就叫做海珠區啊。同樣地，呢度一樣，都係位於我哋嘅惠城區嘅核心 CBD 嘅地方啦吓。上次嗰個地方咧就係我哋嘅江北，佢係屬於北邊，咁我哋呢邊咧就屬於南邊。呢個地理位置咧就非常之好嘅。我哋前面呢個路口咧，呢度係叫金山湖2號橋啊。前面路口我哋右轉5分鐘嘅時間，可以上到惠大高速嘅沙澳收費站。咁啊，就去揸車嘅話，1個鐘左右又可以去到深圳噶啦。咁我哋咧往前面行咧就係400米左右嘅距離，係我哋嘅金山湖購物中心，都係新開冇幾耐啊吓。都有幾年。而家嗰個商場係目前成個惠城區可以話單體建築量最大嘅嗰個購物中心嚟嘅，係比萬達廣場大灣嗰個加埋5月廣場兩個商場砌埋一齊更加大嘅，加埋佢停車場好有特色嘅。係啦，冇錯，以惠州市唔同嘅市縣區去分唔同嘅停車場嗰個區域嘅。咁啊，再加埋咧。我哋呢一度河邊係啦，就係我哋嘅西之江啦。咁啊，西之江咧其實係有一條分流嘅，咁啊分一直往南邊行咧，就係我哋好熟悉嘅。咁啊，淡水河嗰邊啦。咁啊，到我哋10里水丁嗰度有個分叉嘅，咁又去咗我哋澳頭叫淡澳河。咁最終咧就喺我哋大灣紅樹林濕地公園嗰度入海嘅。咁另一條咧淡水河咧就會一直流經我哋嘅木雲左岸啊，一直去到深圳坪山啊，以及龍崗嘅。咁啊，所以咧呢一條母親河咧真係養活咗好多人嘅。係啊，包括我哋售樓部吓，包括我哋嘅呢個示範單位將會咧係12月中旬嘅時候咧就會開放啦。前面咧好似我哋公園入邊嘅售樓部喎，記唔記得我哋去過類似嘅係眾海啊？眾海啊，冇錯，一城中心先會打造成公園裏邊的售樓部。但係咧呢度咧係住宅又係，一落嚟又係，咁啊仲有我哋嘅嗰個。售樓部一出嚟又係，呢度係惠城區，咁啊嗰邊係眾海高新區就唔同嘅。我再講講啦，咁啊中海咧，大家應該都好知道啦，佢係央企嚟嘅，係啦，都係我哋香港上市。係啦，冇錯，個中字頭啊，咁啊中海嗰個公司咧，最近咧亦都係為香港咧宏福苑嘅居民咧係捐咗成2200萬嘅一個捐款嚟，其實幾多，實力都 OK， 而且佢冇乜負債，講真噶。咁啊央字中字頭嘅企業如果出咗問題，咁啊真係大鑊啦，所以大家比較放心。咁而家咧，你喺畫面上見到咧，我哋後方呢一個亦都係惠城區另外一個豪宅盤，亦都係中海開發嘅，叫做中海
賢府嘅，係啦咁嗰個樓盤咧已經收樓咗年幾啦，但係入邊嘅毛坯單位嗰個當時售價係成3萬蚊，直接就刷新咗我哋嘅惠州樓價天花板嘅，比錦繡1號更加貴啦。冇錯啦，咁啊，譬如話我哋嗰個成日喺泰豐木馬湖講嘅泰豐千花島，連二手差唔多都成2萬蚊嘅，咁就喺入邊嗰個湖心島，再靠近東側方面再靠近西側方面，呢度係靠近東側，所以咧呢個湖心島係集聚咗非常之多嘅嗰個豪宅嘅，以及方直龍湖灣等等嘅一大堆豪宅，全部都喺入邊嘅，所以咧呢一個片區係我哋惠城區啦，近幾年嚟咧好新興嘅一個豪宅片區。係啦，新嘅呢個思維嘅地方啊。冇錯啦。咁啊呢一個位置咧，咁啊中海好醒目啦，就揀咗喺我哋嘅一個湖邊啦河邊啦去砌呢個樓盤出嚟嘅。佢有咩特點咧？就同大家講講，佢嘅樓間距咁啊兩邊咧係超過成100米嘅，好誇張嗰個距離嘅，同埋呢個得房率都好高啊，100%至120%嘅呢個得房率啦。咁我哋開估一下價錢咧，咁4戶型嘅話咧，一般都係15000至19000啦吓。咁我哋大戶型咧就係2萬蚊以上呢個單價。咁其實咧我哋都擺翻個 mon 吓，因為面積段比較多，從100幾方啦、200幾方啦，最大咧係我哋300方嘅。300方嘅呢個層高嚟講嘅話，都有3.3米嘅最新標準。最細都係3.1米。咁佢有2座單位咧，係屬於我哋嘅塔樓咁2梯3伙嘅，最細咧就係124平方啦。佢係大量取用咗我哋空中花園完全贈送開俾你嘅面積，仲有中間挑高，有基數層同埋偶數層咁樣錯層去分佈。咁之餘咧，咁佢後邊嘅大單位基本上邊都係屬於我哋南北通，而且雙露台嘅，咁好細嘅面積都可以做到成4.9米啊！係啊，個開間啊，冇錯啦咁130到我哋嘅154，再到196、229、330，好多種面積咧都係任君選擇，而且從樓間距嚟講嘅話，東西嘅一個走向咧係近乎200米，南北嘅嗰個就係100米左右嗰個樓間，佢係好誇張嘅。再加埋咧，佢係屬於我哋成個屋苑有雙會所咁樣嚟打造嘅。係啦，前面一個會所，後邊一個會所，包埋我哋健身房啦、游泳池啦等等呢啲唔同嘅設施俾到大家啦。冇錯啦，係大量咧取用咗我哋嘅嗰個好多係圓弧形嘅嗰個造型啦，去改造啦。咁第4代住宅仲有我哋好中意嘅嗰個就係採光問題啦。咁佢仲有另外一個特色咧，就係我哋地下停車場，其實負一層佢係直接抬高咗上嚟嘅，有少少似我哋泰豐木馬湖啦、6期咁樣，其實係沿住湖邊咁樣通風，係行入咗我哋負1樓，係咁樣嚟設計嘅。中間咧，我哋樓上邊嘅嗰啲空中花園嘅挑高咧，亦都可以高達成6米嘅。再加埋嘅話，佢係大量採取咗好多可以改造嘅空間，可以駁牆嘅位置咧，去俾你用得到。都係最新嘅。冇錯啦，咁我哋就可以喺室內裝修嗰時候咧，更加多嘅個人諗法，考量到去層樓入邊，而且嘅話，佢好多嘅戶型咧係大量採取咗露台去贈送面積俾客戶嘅，非常之值得去睇睇嘅一個單位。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啦過嚟睇到啦，我哋4戶型嘅話咧就現支50萬啦，話咁容易啦係啦。咁我哋如果超過咗200平方以上嘅話咧，現支咧係我哋100萬嘅。冇錯，咁到時候就可以過嚟一睹咧，我哋中海呢一邊最新嘅4代住宅甲3號院嘅風采啦，真係非常之舒服嘅。咁佢係大量採取咗我哋嘅中式嘅一個花園啦，係啦，個美學咧就放咗喺我哋嘅售樓部啦，放喺我哋嘅花園啦，放喺我哋嘅公區啦，以及咧個戶型嘅設計方面啊。咁交付咧，佢係用毛坯交付嘅。咁再加埋嘅話，佢入邊嘅話係當然啦，啱先講咗好多牆咧可以駁啦，好多嘅贈送空間俾到大家啦。仲有嘅話，佢預計嚟講啊，啱先銷售姐姐同我哋講咗啦，可能27年左右咧
就會話交俾客戶噶啦。因為畢竟佢而家今年先攞地。冇錯，佢8月份先攞地嘅啫喎，其實出到都好快喎。係啊，而家都已經七七八八啦個售樓部。咁啊，當然啦，呢啲豪宅產品咧，佢從來係我哋嘅平時嘅80-90平方啦，佢睇嘢嘅角度咧係完全唔同嘅。咁啊，環境啦、舒適度啦嚇，以及配套啦等等。咁啊，除此之外嘅話，我哋附近咧亦都有好多我哋嘅一個學校喺呢邊，全部係名校嘅。咁你記唔記得惠州市賣得最好嘅樓盤咧？舊年叫做星河冠御府，佢門口咧係一間惠州一中嘅。同樣地，我哋後邊亦都係有個惠州一中嘅嗰個金山湖分校嘅。咁啊，同時嚟講嘅話，後邊仲有一個樓盤咧，係叫做中海精御府嘅。咁啊，佢咧精御府啊，佢後邊嗰個學校咧就係同呢一個學校咧作為同一個學區去售賣嘅。所以咧呢個對內地嘅教育群體嚟講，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啊！見唔見到播人10分鐘？同埋我哋呢邊10分鐘下可以到我哋嘅中心醫院吓，新開嘅呢個金山湖園區。係啦，金山湖園區咧就喺我哋呢個奧林匹克體育場去隔離嘅啫，好近嘅一個距離啊！呢個係三甲醫院嘅，而且呢一間醫院咧係惠州市唯一一個可以用到香港醫療券嘅醫院吓，再加埋咧佢距離我哋嘅惠州南站啊，就係呢度啦，亦都唔係好遠嘅距離嗱，13分鐘嘅時間上到咗高鐵站咧，我哋半小時即可以到達我哋嘅深圳站，亦即係咧。羅湖口岸話咁快就可以過關啦，所以呢個位置咧係政府咧大力去發展嘅片區，係好多值得睇嘅東西嚟嘅。係啦，提一提大家吓，咁我哋惠城區呢一邊咧，先係我哋成一個惠州嘅呢個市區啦，而家行政服務呢個中心位置喺呢一邊啦吓，所以其實 Karen 從細喺惠城區呢邊長大啦，我相信咧呢一個片區嘅呢個魅力同埋呢個環境啦，一定會對比翻我哋惠陽同埋大亞灣，可以帶俾你更加唔同嘅體驗嘅。係啦，有好多新嘢嘅。OK，咁我哋今期節目就拍到呢度差唔多噶啦。好，咁啊期待咧到時候開盤再同大家見面。新嘅呢個示範單位吓。好，我哋過多2個星期再過嚟呢度再探一探，好唔好？好，我哋今期節目就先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